做緊咩啊？喂，我冇，我純粹話俾大家知。做咗啲咩唔見得光嘅事咧？我哋而家喺邊度啫？我哋今日大家話要跟我嚟食嘢喎。係啊，我今日我同啊。當當。當當係啊，當當咩啊？當當食堂咯。當當屋食堂啊！你帶我哋嚟嘅，竟然唔知我名？知㗎定唔知㗎？俾人屈嘅咋，你要明白係咪？屈咩啊？不嬲食日本嘢係豪哥嘅專利嚟㗎嘛，係咪？點解要無啦啦擺我上台咧？我成日都食日本嘢喎，佢又會係專利啦。咁係專家嘛？係咯，佢係專家唔係專利咯，條脷係專。唔緊要，點啊？但我哋今日嚟試食一啲特別嘢喎，食日本嘢，但係啲豬就唔係日本嚟嘅喎。隻豬喺邊度嚟啊？意大利北部，人哋咧愛嚟整哈媽 ham 嗰啲豬嚟嘅喎。佢咧好特別嘅，佢就揾乳清嚟餵大佢嘅喎。乳清係咩啊？肥啲啊！乳清係咩係啊，蛋白質高啊！蛋白質高啲，跟住然之後同埋佢話咧養嘅時間咧係有9個月，比普通嘅咧係長1.5倍㗎。隻豬長1.5倍係嘛？餵飼時間。哦，原來係咁，你講清楚啲啊嘛。大家講得好清楚啦。喂，但豪哥，頭先你話你入咗廚房睇點樣我入去廚房睇師傅嘅做法喎。其實咧好多時咧日本啲湯咧好特別嘅就係，即係佢哋係用煮嘅方法去做㗎。咁啊做咗個洋葱汁啊，用啲醬油啊、味淋啊咁樣去做咗個汁底咧，然後咧就做牛肉飯多嘅。而家因為有早幾年咧，因為瘋牛症咧有段時間興過豬肉飯嘅。咁啊呢個咧就其實咧就喺日本風行咗40年喎，但係咁啊佢個做法咧就同其他嗰啲湯咧做得好唔同咧，就唔係用汁煮嘅。佢係用半炒嘅方法，半炒係啦，我入廚房睇過佢咧，就先用油咧就泡嗰啲豬肉啊，等佢收緊咗啲豬肉先啦，然後咧就爆香啲葱啊，佢用油爆香啲葱之後咧，佢裏面嗰啲大葱嚟嘅，係，咁咧又再倒啲豬肉落去啊，然後就落佢特製嗰個蒜香醬油喎。OK，如果蒜香醬油兜到好香咧，將啲蒜油揮發啲醬油揮發咗之後咧。咁啲味道咧出咗嚟之後咧，就倒上個飯面啦，然後再加隻溫泉蛋。食嘅時候咧，要撈勻先喎，冇錯啊，係嘛？撈佢先。喺頭先豪哥好努力咁樣講解佢製作過程嘅時候咧，我已經食咗一塊呢啲豬肉啦。咁我就覺得咧，佢肥瘦非常之均勻，就係一半半。入口咧啲油香就逼出嚟，啲葱味係幾充足嘅。你係咪諗咗好耐㗎啦？呢個你頭先運算咗好耐先講到呢番説話。唔係啊！好爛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講嘅嘢。我係即時現場發揮，自由表達出嚟嘅。我未試，我唔知，我試下先。哇，個蒜香醬油真係好正，好正。醬油。雖然我都偶然都會去下日本玩，但係呢間我真係佢個總店我未試過。但係咧，真係我覺得要撈埋蛋啊飯一齊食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咧，算唔算係偏鹹重味重口？係啦，所以我撈飯食咯。因為佢油肥瘦嘅比例咧一半半嘅感覺咧，所以食落去呢啲油係逼出嚟，感覺係鹹香少少嘅。OK。咁冇計啦，我覺得啲豬肉咧係我哋整哈媽 ham，佢啲油分係比較重啲嘅嚟。哈媽 ham 都係用到嚟。係啊，用呢一隻豬同一個種類嘅豬嚟㗎。咁唔知伍家瑩可唔可以攞嚟做哈媽 ham？你都幾肥瘦，都唔係幾均勻啊，不過都係食人喎。我要風乾96個月先得，啲油脂先可以傾到。吊起佢嚟封，你封96個月都唔係，你封咩封空？冇嘢啦，我哋試下其他嘅嘢啦，好啊，試下其他嘅嘢㗎。你睇下佢個 pose 就會定格啦，每一次都係咁嘅樣㗎。咁佢定多陣先啦。咁我而家要風乾啦，開始。咁我哋試下其他嘢，豪哥有啲咩介紹？我哋食呢個炸雞沙律先啦，炸雞咧佢係一個用卡拉嘅方法做啦。咁啊用啲椒鹽，其實有少少似做我哋嘅椒鹽方法㗎。咁其實揾啲味淋醬油醃咗佢之後咧，就落啲幾好味喎。係啊，生粉啊，係胡椒粉啊鹽啊。但係佢有啲酸酸地嘅。佢應該落啲醋喺度啊，有啲醋沙律啫，就撈沙律。係啊，佢應該係個醋日式嘅油醋汁咯。油醋汁。係啊，佢有應該係咪呢個麻醬汁？我試下先啦。但我想講咧，佢個感覺係唔係好鹹？紫蘇汁嚟㗎嗰個。佢唔鹹㗎喎，同埋我覺得佢嗰個炸粉做得幾好咧，唔係好厚，咁啲肉都好嫩，我都 OK。不過我個人好驚熱氣，所以都係食菜好啲。個人你真係驚熱氣？熱氣啊！長期都爆瘡㗎喎，你死啦啲清進豆嗰啲。個雞都幾入味，炸得幾脆。呢個卡拉嘅做得幾好，呢種叫做卡拉嘅。呢個其實我學咗好耐啦，但係佢話好怕熱氣嘅喎。咁我收一半啦，我同你。好一半咯。咁有咩咧？呢個唔係薯餅嚟㗎。呢個唔係。有蠔喎。有啊，我都做一做啊，真係。講就好似瀨嘢，不過好香啊啲。哇，好酥啊！佢
嗰啲咧同你個人一樣咁騷喎，羊烤羊、騷味濃郁喎，烤羊啊！不過食日本嗰啲咧，使唔使點啲醬啊？其實我想問你其實可以點檸檬汁嘅，通常如果食海鮮點沙律醬多嘅。 ，OK。咁我想問咧，大家頭先玩咗好耐嘅呢個芝麻粉係咧摸到衰晒啦啲芝麻粉。係愛嚟點邊一樣嘢咧？而家咧就要點，要加呢個豬扒醬汁，豬扒汁啊，炸豬扒雲，味汁啊，即係。 OK，就有個食嘅炸豬扒。即係咁香口啦，都係耶！咁就我哋撈勻佢，搞勻佢啦。搞勻佢。咁我點呢個？蠔都唔得㗎。冇一個重味啊。係咯，你呢個汁咧，遮蓋咗海鮮味。我都識啊，我都識講啊。呢個咧睇下先。呢個係豬扒。係啦，呢個豬柳豬扒蠔點啊？你覺得肥唔肥美咧？嗯。肥美有多一咧。杯特飲上咗。我覺得蠔嚟講，佢個粉都又唔係好厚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夾好核突喺後面夾緊開一半嘅時候咧，佢啲碎咧，其實佢就已經喳聲啊！佢個豬柳都搞得幾好喎，都仲有啲令身咧。霎時間有人多咗兩杯嘢飲嘅。哦，係啊，佢有最新嘅特飲俾我哋試啊嘛！嗱，你哋面前嘅一隻菠蘿特飲，咁我咧會試就試西瓜特飲。好多杯喎，我見到一台都係我哋，即係咩意思啊？我開始見到嗰時候，我以為木瓜奶佢呢隻色，大家唔好俾佢呃咗啊！其實係西瓜。係啊，你試下啲特飲好唔好先啦？喺我分緊豬扒嘅時候，你唔使分啦，你咬啦。呢個菠蘿特飲好菠蘿喎。點啊？乜料啊？加咗魚食喎。係咪交到氣先？交啊！哎，我唔理你啦，我真係咬啦。我幾種法，我試過呢個。但係其實呢個杯嘢都係偏甜嘅，不過個菠蘿嗰個味好重，即係唔似係溝出嚟嗰種感覺啦。哇！我覺得佢啲汁咧，個人覺得咧，佢重口味係濃啲㗎，係。好厚切咯啲肉。但我自己覺得應該咧，呢個唔好點咁多汁咧，係會開心啲嘅。因為你點多咗啦我點多咗，如果就搶味啦係啦，就搶嗰啲豬肉味啊。即係少少。係啦，少少。咬一陣。係啦，咁其實最緊要佢個炸粉咧，炸粉真係好好做得，冇咁厚啊。佢夠薄身，夠脆啊。應該如果正講今次試嘢嚟講咧，我都係中意個飯，個飯幾香口，幾有新鮮感。因為我真係個人其實幾中意個雞嘅，個雞又真係幾好食。食嘅呢個沙律清清地，但係有啲熱氣嘅，啱晒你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冇夾過㗎，但係我自己中意個蠔喎，係嘛？因為我覺得佢好肥美啊。但係你平時你唔食蠔嘅噃？嗱，我係唔食生蠔嘅，但係炸蠔咧我接受到嘅。張蠔你食唔食咧？唔要，送俾你啊！張蠔嘅，咁送俾各大嘅觀眾啦嚇。睇下冇人要啊嘛，我就正呼籲一下啊嘛。OK，係時候要放啲烏鴉出嚟啦。拜拜。係嘛？你望住呢個樣，祈禱咁，少女的祈禱咁，思春咁嘅樣子。少女的祈禱咁嘅樣嚟對住一杯，我哋可以 sweet 啲嚟食甜品㗎。有冇比較專我？唔該，冚咗埋牆我想哼佢頭。呢個咧先都係新出嘅甜品，咁北海道雪糕有啲芝麻醬喺上面，同埋有啲白玉子嘅，白玉子，即係呢啲咯，呢 OK 啲粉團白玉子。我初時以為龍眼。哦，我哋撇甩咗個蠔哥，咁我可以食下甜嘢啦，係嘛？不過我覺得佢呢隻咧好滑，但係咧佢又唔係好甜，奶味其實唔係好重嘅喎，怕奶味嘅朋友唔介意都可以試到喎。我好中意奶味喎，就嫌佢唔夠重。唔係，咁因為我知道有啲 friend 唔食得奶啊嘛。 OK，但芝麻醬咧，我覺得佢可以再多啲，我就覺得好似朱古力咁咯，有啲點綴咁咯。有啲點住 OK 㗎。但我成日都覺得咧，芝麻醬其實配豆腐雪糕係最好。係啊，係啊，日本豆腐雪糕超好食啊！跟住永遠我都係食呢個芝麻糊溝豆腐花咁解，一定係趁呢個係最一流嘅。嗱，佢啲雪糕下面咧，你會見到啦，佢仲有一粒粒嗰啲生果㗎。係喎，啱晒你啦，食甜品嘅人。有啲桃粒咁樣啦。不過當然唔係新鮮生果啦。係嘛？係啊，我好老實嘅呢樣嘢係。 OK，我試下丸子先啦。好唔好？你試下咁大粒嘅嘢，我會擺落我櫻桃小嘴度嘅。你個櫻桃真係櫻桃？哇！好一個櫻桃。嗱，我應該係講唔到嘢嘅。嗱，你食，我望住你。我又冇可能咬一細口嘅呢個。嗱，得一啖都冇即係我係要學下講咁多嘢啦。豪哥咁樣成粒拍，你明唔明啊？大家明啊？係啦，呢啲通常咧，呢啲就用日本嗰啲麵粉糯米粉團做出嚟嘅，就冇乜味嘅，係咪應該？
好味啊，唔係冇咩味嘅。係啦，即係真係冇乜味嘅，呢啲真係純粹增加口感俾你嚼下嘅啫。嗯，係咪好叻咧？喺甜品上面有少少知識。我學下大佬佢，真係講完之後咧，真係講唔到嘢。係煙煙韌韌好 Q 嗰啲感覺啊嘛，係咪？耶！我唔使識到自己嘅。點啊？我瞓咗。